Hello， 大家好，我係蕉媽。今個復活節，因為我哋要留喺香港參加婚禮，所以就冇去到其他地方旅行啦。小 M 話佢好耐冇去宿營，想去青年旅社玩下喎，仲話喺學校咧已經約咗2個同學一齊去玩啦。今次就分享一下我哋喺大埔嘅大美督2日1夜嘅宿營玩咗啲乜嘢啦。我哋而家喺邊度？知唔知道啊？唔知搭咗咁耐巴士入嚟，唔知去邊度。大美督人仔係啦，我哋入到嚟大美督啊！今日我哋入嚟玩咩啊？燒嘢食。我哋入嚟宿營啊！我哋一陣間入去嗰個青年旅社嗰度玩2日1夜嘅宿營啊！我同學係啊，搵埋啲小朋友一齊嚟玩啊！我哋喺入大美督嘅青年旅社之前呢，首先呢就去咗大埔嘅超市同埋大埔墟街市度買嘢啊！我同 M 爸咧平日都會帶大細 M 去街市嘅，不過小 M 嗰2位同學咧就係第一次去街市啊！除咗係第一次去街市，另外1位同學咧亦都係第一次 BBQ。我哋喺大埔墟街市買完嘢之後咧，就喺街市門口搭咗架75號 K 巴士入大美督啦。我哋由大埔墟街市大約搭咗40分鐘巴士咧，終於都嚟到大美督嘅巴士總站啦。嚟到呢度咧，先發現咧巴士站旁邊嗰個燒烤場咧而家維修緊。好彩咧，我哋記得青年旅社旁邊咧仲有個燒烤場。想買炭啊！我哋買炭啊！係啊，大包係咯，大包咯。大包。我之我前打個電話入嚟大美督個士多，知道呢度有炭買，所以咧就入到嚟先買炭啦。炭精好，我哋而家喺生理燒炭嗰度買啲炭先。今日雖然天陰陰，不過天氣清涼咧，就更加適合我哋燒嘢食啦。我哋今晚就係住白普理賽馬會青年旅社啦。因為停車場旁邊嘅燒烤爐咧就維修緊，所以我哋就行到去水上活動中心附近嘅大美督燒烤場揾燒烤爐啦。青年旅社咧係下晝4點咧先可以 check in 嘅，我哋下晝3點嚟到青年旅社就未可以 check in 住，所以就去旁邊嘅燒烤場咧揾定個燒烤爐啦。好啊！未入得青年旅社，我哋就喺燒烤場旁邊玩下先啦。媽咪，我係咪有蚊咬我啊？哎呀，頭先唔記得幫你噴蚊怕水添，等我幫你噴翻日本丁丁防蚊噴霧啦。跟我過嚟。呢隻防蚊噴霧啱唔啱小朋友用㗎？呢隻日本丁丁驅蚊防蟲噴霧係高效安全嘅驅蚊噴霧，大人小朋友都啱用㗎。佢不含避蚊胺同埋樟腦，6個月大嘅 BB 就可以用㗎啦。日本丁丁 Sapella PMD 驅蚊防蟲系列採用獨家研製防丁配方 Sapella PMD， 有效驅趕蚊、虻、烏蠅等蚊蟲，幫大家遠離蚊媒傳染病散播嘅威脅。PMD 成分已經獲得美國疾病控制與預防中心同埋美國國家環境保護局等權威機構認可添啊！外國蚊點同本地蚊喎？本地都有認證㗎。早前本地機構驅蚊產品測試入面，日本丁丁就攞咗滿分5星啊！咁勁，咁我哋要幾耐噴一次啊？ Sapella PMD 成分經實驗室檢測證實，驅蚊效能長達8小時，不過有需要都可以隨時加噴嘅。Sapella PMD 對白紋伊蚊嘅驅避率測試中，仲獲得最高等級嘅評價 A 級評價添啊！咁一定冇蚊埋身啦。蚊塔水嘅味道都幾香喎。呢陣係日本丁丁防蚊噴霧獨有嘅金骨香氣，噴落身上面清爽得嚟，又唔會黐粒粒㗎。使用前搖勻，將噴霧距離皮膚或者衣物大約10至15厘米，平均噴灑。有需要時再噴一次。除咗全效版配方驅蚊防蟲噴霧，仲有全效驅蚊防蟲貼，成分經特定工藝導入3M 黏貼內層，功效強力持久，好適合戶外郊遊或者去公園嘅地方使用㗎。咁可以貼喺邊度啊？可以貼喺衫度，貼喺袋度、書台同埋床頭都得㗎。仲有呢隻全效驅蚊防蟲劑都好方便使用。唔使用電，唔需要燃點，唔需要噴灑，特別適合喺室內，例如車廂、房間內使用，仲可以重複使用，對人同寵物都安全同埋相對環保。大家可以喺好多地方買到日本丁丁驅蚊系列。
而家喺指定零售商購買日本叮叮系列，仲可以獲得折扣優惠㗎。而家喺燒烤場旁邊嘅士多咧買個風箏先。然之後一個演子，一個風箏50蚊。睇下呢幾個第一次踢毽嘅小朋友踢成點先。冇人買折嘅。到下晝4點鐘嘅 check in 時間呢，我哋就行返去青年旅社嗰度攞房啦。你成日都瞓上面啦，我都係。我之前咁樣。有隻雀仔知道我哋嚟，叫得好大聲歡迎我哋喎。點解嘅？點解？呢度有好多窩窩喺度喎，呢個 Doggy Friends 喎。呢期係呢個主題喎，呢間房 Doggy Friends。呢度有好多窩窩。媽媽，你努力鋪床，努力鋪床。你咁自豪，你幫阿爸鋪埋啦！你話你訂之後全部放翻落嚟。好，之後洗完花鼠水其他嘢我哋。我哋要洗乾淨啲食物先可以食噶嘛。好，阿哥依家切我都切得幾好啦。我哋頭先係啦，呢度有水機嘅。燒烤有海鮮啊！我哋買咗花甲、帶子同埋有蝦。唔會啦。料雞有啲調味醬料喺度喎，幾好喎。以前咧乜都冇喎，要自己帶。細佬你冇嘢攞嘅？幫我攞。阿細佬都有嘢攞啊！哇！今晚有海鮮食啦。而家你都有一條，好大條啊！呢番薯，識唔識碌埋佢啊？碌埋，你碌咗咯喎。點樣搞佢哋？就已經準備好帶子，媽媽，砌得咁靚嘅呢個，邊個砌㗎？我咯，你砌啊？爸爸砌。個火好似都唔錯啦喎，望落嚟，我哋仲包咗好多食物喺度添啊！有啲咩食物咧？頭先包咗金菇、番薯、粟米，仲有啲瓜類嘅嘢。下晝5點幾，我哋終於起咗個火，可以開始燒嘢食啦。喺大埔墟街市買嘅海鮮呢，非常新鮮，好好味啊！我哋燒嘢食燒到夜晚8點幾呢，突然間發現有野豬過嚟揾嘢食啊！好彩呢隻野豬呢唔算好大隻，我哋揾啲燈照下佢之後呢，佢就走啦。我哋燒完嘢食沖埋涼之後呢，就帶啲小朋友行咗上去大美督嘅水壩夜行。除咗見到蟾蜍之外呢，仲見到幾隻螢火蟲啊！行完返到青年旅社呢，幾個小朋友都未肯瞓喎，佢哋玩到夜晚11點呢先肯上床瞓覺啊！拆翻啲床單出嚟咯喎，幫手。第二日嘅朝頭早，我哋行返去大美督燒烤場旁邊嘅士多食咗個餐蛋麵，然之後呢就拆床單執埋啲行李啦。咦？原來咧東江水公港已經60週年噶啦喎！水務設施有獎打卡日，喂有獎喎！有咩獎？有風啊！有風啊！你試下放啊！有啊有啊！先，係慢慢衝上去，放風箏放成點？都放到好高喎！依家。好啦，我哋而家嚟租單車啦。喺呢個雲華單車嗰度，好啦，依家租單車50蚊玩1個鐘，玩下啦。依家11點半，我哋玩完單車要翻嚟食飯㗎啦，晏晝。啊，踩去前面先啦，跟住阿哥啊，跟住阿哥，跟住阿哥。Our hearts beat to the city streets. We began to feel the fire. We rise like tall buildings as the chemicals they take us higher. The night's young and it's just begun as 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inking back.
單車好唔好玩啊？踩完單車啦。安靜啊！好唔好玩啊就嚟祈禱啊！哦，祈禱啊！依家要祈禱啊？食飯前先祈禱嘅咩？唔係。原來呢幾個小朋友要祈禱咧，祈求有好天氣，等佢哋下晝有得去沙灘玩啊！好啦，我哋行到嚟貓貓餐廳啦，一陣間我哋會去呢個 Relax B&M 嗰度食嘢，有好多貓貓㗎依間餐廳。10位啊，10個。我哋喺度食。你做咩坐監？住先咯。我哋嗌咗個意粉，嗌咗 fish and chips， 同埋嗌咗個 burger。好靚喎！呢條金色嘅喎，你見到2條咩？點解我淨係見到1條嘅？好靚喎個地方。哇！你食啊？呢個 cheeseburger，我你食。塞落去先。食飽飯，我哋而家出返去沙灘咯。沙灘就喺前面，就係龍尾沙灘。呢度依家溫度呢係24.5度，時間呢就係2點正啊，下晝2點。我哋嚟到龍尾沙灘啦，落過雨啦，啲沙呢有少少濕啦，不過依家就係冇落雨嘅，咁我哋可以玩陣啦。呢班小朋友呢喺龍尾沙灘差唔多玩咗2個鐘啊！你諗住掘大個長洲啊？好。大美督呢真係一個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親親大自然嘅好去處啊！2025年嘅大美督宿營之旅呢，我哋去咗宵夜食，帶咗小朋友夜行喺船灣淡水湖主壩度放風箏、踩單車，晏晝呢就去咗 Relax B&M Cafe 嗰度玩貓貓同食晏晝，最後呢仲去咗龍尾沙灘度游水同玩沙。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記得讚好呢條短片，留言俾我哋。如果唔想錯我哋資訊呢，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而家喺度開餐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呢個好好食㗎，呢個好好食㗎，好好食㗎，我都想試下喎。